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呢個 Java Leo 咧，我自己咧入手咗大概2個禮拜左右啦，咁都踩咗唔少噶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踩起上嚟咧個感覺咧都係唔錯嘅，都係好踩嘅。咁但係有啲地方咧都係需要咧去做一啲少少嘅 upgrade 嘅。咁我而家做嗰啲 upgrade 咧就唔係主要咧為咗減重嘅，係真係咧喺踩起上嚟咧想舒服啲，做一啲嘅 upgrade 嘅啫。都買咗一啲咧唔同嘅配件啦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試下裝上去，睇下有啲咩嘅配件啊，係覺得你都係適合嘅話咧，可以都參考一下裝咗上去嘅感覺係點樣樣嘅。咁首先咧，第一樣要改嘅咧就係個腳踏啊。咁我諗呢樣嘢咧，應該大家都會同意啊。因為呢個腳踏咧原裝咧真係絕得都幾緊要下啊。咁我懷疑咧裏面咧甚至係冇啤領添啊。咁所以咧第一樣我要改嘅咧就會係個腳踏啊。應該咧都係一個最平嘅投資，但係最大嘅分別嘅一樣嘢啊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裝咗個腳踏上去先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淘寶買嘅一個腳踏啦，咁佢聲稱咧係3啤領嘅。咁雖然咧就我自己覺得唔係好貴啦，一個叫做咩啊 RC 嘅牌子，係咪 RC 啊？唔知 AC 定 RC 啊呢個字。咁呢個牌子啦，好普通嘅啫，你上淘寶咧就絕對揾得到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個順暢度啦，嗱，已經係咧比原裝好好多。咁咧重量方面咧，我覺得咧應該有機會重過原裝添。仲要咧係我唔知點解咧買咗兩邊都係快刷啊，冇留意到啊。咁其實咧正常嚟講咧，一邊快刷已經足夠啊。本身快刷咧係會重少少啊，但係唔緊要啦，都買咗啦，咁照裝上去啦。咁而家咧就換咗個腳踏先。原裝腳踏咧有快刷嗰邊咧就係170 gram 嘅。咁而家睇下咧，我新買呢個腳踏，嗱，新買呢個咧好彩都輕少少嘅，150 gram 啊，都係有快刷嘅。咁所以咧都叫做偷輕咗少少。咁都係嗰句啦，但係重點咧就唔係為咗偷輕啊。係為咗咧令到佢順啲，咁而家咧就裝新呢個上去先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裝好咗一邊啊，俾大家睇下嗰個順暢度啊，爭好遠啊！嗱，咁俾翻個樣大家睇啊，大家可以喺淘寶咧以圖搜尋啦，大概咧係100蚊鬆啲左右啦，唔算好貴啊，係一個最少投資咧應該功效最大嘅一個咧 upgrade 嚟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腳踏就搞好咗，下一樣要換嘅咧就會係嗰支 zip post 啊。咁其實咧本身咧我換咗小布嗰支 zip post 上去咧，嗰個長度咧係夠嘅，600mm 嘅。咁但係咧一嚟啦，我就攞咗小布嗰支出嚟咧，變咗小布冇咗 zip post。二嚟咧，其實呢個600mm咧，我而家呢個係我要踩嘅高度啦。其實咧佢剩翻好少喺個裏邊嘅啫。咁所以咧有少少危險性，我已經係拉到去嗰個咧限位嗰度線嗰度噶啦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就換咗另一支都係鈦嘅。嗱，呢一支啦都係鈦。咁呢一支咧就會比較貴少少嘅，因為咧佢係聲稱有少少牌子係我之前小布用開嘅一個牌子 A 字頭嘅一個牌子啦。咁但係咧好老實講，我覺得佢都係貼牌嘅啫，因為咧喺淘寶揾到差唔多個款嘅冇牌子嘅 zip post 咧係平100-200蚊左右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用開呢個牌子咧，對佢有信心咧，咁就好啦，都豪少少，照比貴少少。咁同埋啦，呢一個咧就叫做鍍咗一個黑色嘅塗層嘅，咁所以你見到佢會係黑色嘅。咁因為咧想襯翻嗰個頭柱呢個位啊，冇辦法所以咧就再貴少少，要俾多50蚊人仔左右。咁所以 total 嚟講咧，呢一支咧係接近500蚊嘅一支鈦嘅 zip post 嚟嘅。
咁都係啦，換呢個 seat post 咧就唔係為咗偷輕嘅，係純粹因為舊嗰支咧唔夠高，咁所以要換嘅。咁但係咧都睇下，即係究竟原裝呢一支啊，同而家呢一支有幾，即係個重量有幾大嘅分別啦。嗱，其實原裝呢一支咧係520mm 嘅啫。咁我而家磅下咧，究竟原裝呢支咧係幾重？嗱，原裝呢一支咧個重量咧係435 gram， 以520mm 嘅 seat post 嚟講咧都幾重下嘅。咁我而家咧就磅下鈦呢支。嗱，鈦呢一支咧就係650mm 嘅，咁比原裝嗰支咧就長咗唔少啊。咁但係我自己咧攞上手咧都覺得個重量咧係輕過原裝嗰支啊。咁而家咧即管磅一磅。嗱，呢一支雖然佢長啲，但係佢個重量咧係415 gram 啊，都輕過咧原裝嗰支鋁嘅 seat post 嘅。咁所以咧又係啦，唔係話真係為咗偷輕，但係咧間接咧都偷輕咗。咁而家咧我會裝呢個新嘅 seat post 上去啦。咁但係咧我會用翻佢送嚟嗰張凳嘅，試下好唔好坐先，因為唔好嘥，個樣都唔錯嘅。咁唔好嘥咗佢。因為其實咧呢一個咧懷舊嘅凳咧唔係好夾呢架車嘅，夾小布，我夾小布多少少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咧移翻過去小布嗰邊啦。咁而家咧就裝咗上去先，咁同埋提一提咧買呢個咧我自己咧就唔會買喇叭管嘅。喇叭管嘅意思即係下邊呢度咧係會大少少咧，令到你抽嘅時候咧唔會成支抽咗出嚟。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唔係咁方便，因為有時可能咧喺屋企擺啊，或者你 pack 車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每一次如果你拆 seat post 咧，如果你喇叭管咧，你要拆咗張凳喺下邊出翻支 seat post 出嚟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就麻麻地嘅。所以咧今次我嘅要求買嘅時候咧就買普通嘅 seat post 咯，方便啲可以成條掹出嚟。咁而家唔講咁多啦，裝咗落去俾大家睇下個樣先。嗱，喇叭管咧個問題就係咁啦，就算我成 set 嘢唔要咧，我都要喺下邊呢度咧褪翻嗰個凳出嚟，褪翻個 seat post 出嚟。好，我放低舊嗰支先。咁換呢個 seat post 之前咧，就先裝嗰張凳上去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啊，嗱呢個咧都係有後漂嘅，都係啦，因為佢嗰個 BB 嘅關係咧，咁啊盡量咧買有後漂咧嘅就翻佢嗰個角度咧就會好啲。咁所以咧呢支鈦嘅 seat post 咧，我都會買翻有後漂嘅。而家裝咗張凳上去先。我自己咧就冇用過呢種嘅夾嘅，咁所以咧要研究一下咧。其實呢種夾係點樣裝嗰個凳上去？咁上好咗螺絲啦，而家咧就可以成支喺度咁懟落去。咁咧呢個凳咧，我已經 set 咗個限位咧，都已經係去到最後啊，拍到去最後噶啦。因為都係為咗就個 BB 嘅關係啦。咁而家咧我唔知嗰個正確高度嘅，一陣我要攞尺度一度先。而家最主要咧就校咗嗰個水平先。嗱，咁而家咧就上實晒，而家咧揾尺咧大概度個高度先，不準確啊！呢個係非專業嘅度，但係我自己咧 BB 離凳位咧大概74，而家高過3 cm。OK， 呢個就係正常嘅高度啦。咁啊裝咗就係咁嘅樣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咁而家咧第三樣要裝嘅咧就係，其實我有買呢個把嘅，不過咧呢個係好大工程，但係咧始終都要裝噶啦。咁啊好啦，第三樣咧就裝呢個車把啦。咁咧我就買咗呢一個鋁嘅把啦，咁好平嘅啫，20蚊人仔嘅一個鋁把。咁呢個升高嘅高度咧係5 cm， 係5 cm。咁目測咧係比原裝嗰一個咧係高嘅，高唔算好多啦，但係高咗嘅。因為咧原裝嗰個咧實在太矮啊，而我高度咧成日都要趴咗落去，咁所以咧我就買過一條高少少嘅。咁點解揀5 cm 咧？因為咧
有啲人講過咧，如果係裝80cm 以上嘅咧，就需要換過晒啲線㗎。咁我盡量避免要換過晒啲線，因為太麻煩，尤其是呢啲油掣咧，自己係換唔到嘅，係需要攞去單車部嗰度去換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揀保險啲，我揀咗一個咧升高5cm 嘅一個把。咁而家咧就裝落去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呢個把咧都會係闊少少嘅，呢個把咧係580mm， 即係58cm 闊嘅。咁我哋度下原裝嗰一個咧係幾闊先。嗱，原裝嗰個咧，如果我就咁度咧，大概係54至55左右咯。咁所以咧呢一條咧係會闊少少嘅。呢一條咧度一度先，係啦，58嘅。咁呢樣嘢就睇翻大家嘅興趣啦，買幾闊。如果你揸開比較闊嘅，就買闊啲咯。咁我自己覺得58咧就係比較合適嘅。咁而家咧要拆嘢啦，要拆晒呢啲所有嘅掣啊出嚟先。咁啱啱咧就拆咗呢個原裝車把出嚟嘅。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個高度嘅分別。嗱，上面呢支咧就係原裝啦，下邊呢支咧就係新買嘅，咁啊高啲嘅。咁而家咧就裝翻新啲支上去先。咁提大家咧，呢邊嘅油掣咧要套咗上去先至好咧鎖嗰支把。因為咧，如果鎖咗之後咧唔夠長啊，你支把褪唔翻個位咧會唔夠長，所以一定要咧褪咗個油掣上去先，咁先鎖好支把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原裝嗰個手柄咧係比較咧幼嘅，咁啊揸落去唔好揸。咁我就咧用翻我之前咧其實已經買咗嘅一個類似呢種嘅手柄，咁啊會好揸好多啊。咁啊順便咧換埋落去，因為之前咧換咗出嚟咧都閒置咗喺度。咁而家咧廢物利用啊，裝翻落去。嗱，後邊睇落去咧就咁樣嘅。咁啊跟翻佢原裝嗰啲配啦，即係呢啲位啦，跟翻晒原裝咁配置。咁啊換咗呢個手柄，希望咧就好揸手啲，冇咁易手臂啊。嗱，前邊咧就係咁嘅，咁會見到咧係比原裝高咗嘅。咁而家咧就試埋嗰個摺疊啊，因為其實咧啲人話個線管唔夠長咧，係摺嘅時候唔夠啊嘛。咁而家咧試埋個摺疊俾大家睇，咁啊大家大概知道啦。換咗呢個50mm 高嘅之後咧，摺起上嚟會點？嗱，冇問題嘅，大家會見到成功摺疊嘅。咁呢啲位咧摸下緊唔緊先？嗱，後邊呢兩條咧就一定唔緊噶啦，係主要驚前面啫。其實咧我自己摸落去咧就真係緊嘅，啱啱好嘅啫。嗱，見到呢度咧都已經扯扯地噶啦，扯到痕噶啦。所以咧大家就即係唔好再換再高，或者再高就唔得噶啦。5cm 咧應該係盡雞噶啦，佢呢個位咧係有少少盡噶啦。咁但係我諗應該唔影響嘅。咁跟住咧就會裝呢個豬臂嘅。咁豬臂呢度咧之前都講過咧，佢係有啲咧 tricky 位嘅。佢本身呢兩個窿咧係比原裝小布咧大嘅。咁原裝小布咧你就係會裝呢個 M5 嘅螺絲，咁但係呢兩個咧就係 M6 嘅螺絲，係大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買呢種膠嘅豬臂嘅話咧，基本上咧都要換埋呢個，即係要轉大嗰個窿啊。咁我揾咗朋友咧幫我轉大啊。咁連埋呢個咧，佢裏邊有塊鐵片跟住咧，去俾你食力嘅。呢塊咧都轉大最好，因為裝埋落去咧會比較食力少少，就唔怕咧成個豬臂咧掛太重嘅時候咧就扯咗出嚟。嗱，咁嗰粒螺絲嘅長度咧就需要2.5 cm。即係25mm 嘅長度咧，咁就會 fit 嘅。嗱，咁而家咧嗰個 M6 嘅螺絲咧就可以成功咧通過晒嗰兩個窿啊！要自己 DIY 嘅呢個。好，咁裝好啦。嗱，豬臂實淨嘅 ，OK。記住啦，2.5 cm 嘅螺絲。因為咧小布嗰個收納袋咧，其實咧係裝唔到呢度嘅，因為呢度大格啲啊。裝唔到落去，咁所以咧就要買另外一啲咧接車嘅收納袋。
好，咁我就買咗呢一款呢16寸摺車嘅一個收納袋，都幾細個嘅佢呢個，但係大家呢就要買翻一啲呢質地比較硬淨少少啊，因為呢你推嘅時候呢，佢個轆呢係會同時喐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買唔硬淨嗰啲呢，有機會你個袋呢啜咗落去啊，會啜咗入去。咁佢呢個位呢係可以露翻個蝕位出嚟㗎啦。咁一定要嘅，因為呢，如果唔係呢，我個蝕太高呢係入唔晒嘅，咁所以一定要露翻個蝕位出嚟嘅。呢邊腳踏，咁我哋拆咗啦。嗱，平時正常你收車都會拆咗佢㗎嘛。嗱，咁就係咁嘅。我度過呢啲位好 fit 嘅。咁呢，佢下邊呢度呢有條索繩咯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索住佢，咁等佢哋唔好拖地。嗱，譬如呢度可能拖地嘅，你就擺高啲咯，攞個腳踏墊住。總之咧，自己搞到咧唔好拖地就得啦，因為唔係你喺度推咧，喺度拖地咧拖爛。嗱，咁而家咧就入好咗啦。咁檢查一下先，嗱，四邊咧都冇掂到地下啦。因為咧你推嘅時候咧個轆係會轉噶嘛，如果你套得太實嘅話咧，呢個位咧就會不斷咁摩擦呢個布袋。雖然而家都摩擦嘅，但係你留翻啲空位俾佢咧，就起碼可以推到下。咁 OK 啊，而家確保四邊冇掂地，咁啊正常係咁推咯。嗱，即係可能因為你搭高鐵嗰啲咧係需要入呢個包包噶嘛，咁所以咧就咁啦。OK 嘅。但係記住咯，如果你唔買呢個牌子，都要買一啲呢啲料比較硬淨少少嘅咯，咁先至咧唔會嗰個轆咧推下咧啜咗入去。咁啱啱咧就講完點樣加裝呢啲配件啊上去呢個 Java Leo 上邊啦。咁但係觀眾嘅朋友咧應該會發現啊，呢一個背景咧係完全唔同晒嘅。咁冇錯。呢一段片咧，其實係我加裝配件之後嘅1個禮拜去拍攝嘅，因為咧我想分享埋咧加裝完配件，究竟邊啲配件我覺得咧幾有用，邊啲配件咧就係咧加裝與唔加裝其實都得嘅咧，咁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而另外啦，都想分享埋點樣加裝呢個腳撐上去啊，因為咧我就啱啱收到朋友咧幫我 DIY 嘅一套腳撐啊，咁佢自己咧都用咗幾日嘅，發現咧都冇乜問題。孭住啲行李咧都撐到成日嘅，咁所以咧佢就 DIY 咗一套俾我，咁就係我手上揸住呢一套啦。咁但係觀眾嘅朋友，你可以話：咦，如果我嘅 DIY 能力唔係咁高，咁點算呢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我啱啱見到咧有坊間嘅單車鋪咧，其實已經有呢個 DIY 嘅服務。咁我見到咧嗰個腳撐嘅牌子啊，同埋加裝嘅原理咧，其實應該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個收費咧就唔係好貴嘅啫，應該係人工咧收你大概100蚊左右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 DIY 能力唔係咁高嘅你咧，可以去揾呢啲咧坊間嘅單車鋪咧，幫你去做呢個改裝嘅。咁而家唔講咁多，先加裝呢個單車腳撐上去先，跟住再同大家分享一下裝咗呢啲配件之後咧，大概1個禮拜有啲咩心得嘅分享啊！嗱，咁其實咧，佢呢套腳撐咧就主要咧係加咗喺呢個鮑魚嘅位置嘅下邊嘅。咁咧，佢本身呢套腳撐咧就係 design 俾呢個咧小步嘅 G line 啊去用嘅。咁所以咧有幾樣嘢要 DIY。首先咧就係個腳撐嘅長度啊，因為咧本身 G line 嗰個胎咧就係20寸，即係個拎係20寸嘅。咁所以裝上去咧一定係長得滯。咁所以我朋友咧係要鋸咗佢啦，之後咧再要開啲窿咧，先至能夠成功咧改短呢個腳撐嘅。咁所以話咧 DIY 能力唔係咁高嘅你咧，都係俾單車鋪咧去賺呢筆錢好啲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呢個腳撐嘅配件咧，就係有2個呢啲咁嘅叫做柱啊，俾你呢粒螺絲咧通過去嘅一條柱。因為咧我哋 Java Leo 呢架車咧入邊呢個位咧係空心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唔加呢個嘢上去咧，墊住佢咧，你個腳撐咧係會頂住咗啊！即係成個食咗入去咧，啱啱呢個位會頂住咗嘅。咁所以咧係需要加裝呢2條柱啊，令到佢同呢個管咧係一個水平嘅位置。嗱，咁所有嘅配件咧就喺晒度啦。咁有一個簡單啲嘅方法咧去裝拆嘅，就係咧將呢個尾啊反轉咗先。咁啲螺絲向天咧，成個步驟咧就易搞啲。咁我而家咧反轉咗架車先。
嗱，咁而家咧，首先就拆咗個鮑魚出嚟先啦，2粒螺絲嘅啫。咁反轉咗之後咧，就會易搞好多啦。咁呢條鮑魚嘅螺絲咧就係咁長嘅啫，而家拆晒出嚟啦。咁俾我咧，而家要改裝落去嗰條係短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咧就可以墊高嗰隻腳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用呢2個管墊高咗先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墊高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同呢個後叉咧成為一個水平啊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腳撐咧加裝上去啦。咁跟住啦，上翻呢2粒螺絲。OK， 好啦，我哋逐粒嚟啦，我哋上咗1粒先，因為咧又要揸住呢個腳撐，有啲麻煩。好，咁啊對準翻個窿啦。嗱，我哋上嘅時候咧，就上大概7至8成嘅緊度就得啦，唔好上實住，因為咧你個鮑魚咧要最後咧 set 翻同呢個咧碟片咧至中嘅，咁先唔會揩到碟嘅。上到最後咧差唔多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捏實個剎車，先至咧扭埋最後嗰幾度力落去。好，咁而家揦一揦個 brake 先，咁記住啦，後邊個 brake 咧係右手邊。嗰個，咁咧如果你自己一樣裝就比較禮計咯，好似我咁咯。而一隻手咧撳住個 brake， 一隻手上，咁都 OK 嘅。好，得。而家咧，首先就要試下有冇揩碟先，呢樣嘢最緊要。裝完如果揩碟嘅話咧，要重新裝過。好，咁試咗咧就冇揩碟啦。其實有冇揩碟咧，可以咧喺上邊咁望到落隻鮑魚咧，都望到有冇揩碟嘅。咁同埋啦，頭先如果冇揩碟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最尾幾下咧停嘅時候咧係線性嘅，即係唔係突然間一啜就停咁樣嘅。咁咧而家個腳撐就裝好咗啦，咁啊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撐起上嚟係咩樣嘅。嗱，咁就正晒。而家咧係冇嘢扶嘅，完全靠個腳撐咧撐住呢部車。咁影一個咧 wide 啲嘅 shot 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就係咁啦，裝咗腳撐啊，好靚仔嘅，其實好似原裝咁樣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呢部車咧就完全靠個腳撐去撐住嘅。咁前面有一個袋啦，而家咧未係好多行李，我一陣咧擺埋我呢啲腳架啊、拍攝器材上去咧，再影多一張俾大家睇下。咁好啦，咁加裝完呢個腳撐之後咧，基本上成架 Java Leo 嘅配件咧都齊全啦。我自己覺得暫時都非常之完美，非常之齊全啦。咁啊，頭先同大家有講過啦，做一個總結，分享一下咧，我加裝咗呢啲配件之後咧，1個禮拜呢一啲感想啦。咁啊，腳撐唔計啦，腳撐啱啱加落去啫。咁啊，跟翻個次序啦，快啲同大家咧去做一個總結啦。腳踏方面100蚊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你會唔會話踩落去好大分別咧？就唔係真係嘅，你唔會 feel 到話好大嘅分別。咁但係個爽度就爭好遠啦。嗱，你見到一撥落去咧，個腳踏咧基本上係唔停咁滯啊。咁啊有個爽度啦，咁啊100蚊值得去俾佢投資啦。咁另外啦 ，seat post 方面咧就唔係必須嘅，但係因為咧我嘅高度關係係焗住要換一支長落去噶啦。咁暫時用落去冇問題，踩個長途呢個位鎖得都好緊嘅，唔會話跌咗落去啦。呢一個位咧又都係啦，就唔會話嗰個 saddle 咧有搖擺或者鬆嘅情況，冇鎖完之後踩個長途咧都係非常之實淨。而另外啦，我自己覺得最值得投資方面就係呢樣，反而係最平嗰樣就係個 handle bar， 20蚊人仔啫，但係好明顯係有分別。用咗之後咧就冇再有手臂嘅情況。咁我唔知係因為純粹呢個 handle bar 定還是我換埋呢個手通嘅關係。咁但係總之咧，呢兩樣嘢加埋之後咧就冇呢個手臂嘅問題啊。之前咧我試過咧踩用原裝所有原裝嘢咧踩10公里咧已經會有手臂嘅問題。咁尋日試過踩大概40公里咧，
完全冇手臂嘅問題。咁所以呢樣嘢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最值得去投資嘅一樣產品啦。咁但係之前講過呢個 handle bar 係5 cm 高，有一個嘅缺點。琴日咧推過入去高鐵之後，發現一個嘅缺點就係佢個 handle bar 咧會有一個慣性彈翻起嚟，即係你收咗車之後接好晒，會有一個慣性咧係彈翻出嚟嘅。因為咧佢嗰支油管啊係會有個慣性扯翻個 handle bar 出嚟。咁但係唔係好嚴重，如果你係好介意咧，就可以落呢個魔術貼去捆住佢哋嘅。但係佢唔係話真係彈得好緊要。但係如果我覺得你換一支8 cm 落去咧，就可能會有好大嘅問題，就會不斷咁扯翻嗰支 handle bar 出嚟。咁所以咧呢樣嘢大家要注意，唔好貪心換到話最高最好。一嚟你可能要換過晒呢啲管，二嚟佢真係會彈起有呢個問題。咁所以咧5 cm 我自己覺得咧係一個幾合適嘅高度。咁啊基本上仲有豬臂啦，嗱豬臂咧尋日又係啦，踩過長途用呢個袋。基本上我塞爆咁滯㗎啦，塞爆晒，大概應該有咧4 kg 左右嘅嘢喺裏邊咧，完全冇問題，好實淨。咁啊，成程凳啊咩事咧都冇話鬆脱嘅問題。咁所以咧豬臂咧又係值得大家去 DIY 去改裝啦。同埋我聽講最新款嗰啲咧已經唔使改裝啦，直接可以咧上 M5 嘅螺絲落去啊。咁所以咧豬臂咧係絕對需要嘅。咁啊暫時係咁多啦，我應該冇漏到其他嘅配件啦。咁如果有其他配件咧，我裝咗之後咧，都覺得值得同大家分享咧，再拍片俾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段咧 Java Leo 改裝嘅片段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片段嘅話咧，都希望你喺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呢條影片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。